咁尋記涼茶鋪事頭婆，我成個人覺得好濕喎。伸條脷睇下，哇！啲脷苔真係飲少啲凍嘢啊，知唔知啊？飲五花茶啦，俾粒漱口果你。我好似係感冒啊我。你啲鼻水係透明定係黃色㗎？凍親啊，抵冷探燒傷，未食5月粽，寒衣咪入籠。飲感冒茶啦，俾粒漱口果你。即係我咧，好耐都唔出啊。食得青菜水果少啦，阿媽煲湯要飲啊，唔好食咁多街外嘢冇益嘅。飲火麻仁啦。俾包優美大益暢你，新型漱口果啊！優美大益暢至啱你哋啲平時飲食唔規律，中意食埋晒啲煎炸嘢嘅後生仔㗎啦。佢更加適合各人嘅體質，而且細粒就容易食，隨身袋隨時攞出嚟嚼一嚼。食完大餐之後整翻包就啱晒㗎啦。我睇夜蒙查，玩少啲手機啦，成個人都覺得好嘈。夜晚早啲瞓就唔好捱夜。塊面仲生好多痘痘添。食咁多外賣有乜益啫？真係。阿媽我知㗎，喂唔係喎，我嚟買涼茶㗎啫噃。你就梗係要飲最苦最氹嘅班沙啦。俾粒漱口果你，唔係啦，俾夠你2粒啊！